Hello，大家好，賢仔啊！今次揀咗場心水呢，都幾明顯要去馬交代噶啦。咁而家仲有唔錯賠率，咁啊同大家分享下啦。咁就係聽日1月28號第五場1650米嘅賽事，咁我就揀到呢一隻4號嘅加州勇勝。咁我哋呢隻馬有咩好呢？我哋逐點睇下啦。首先講佢血統方面，呢隻馬嘅老豆呢嚟自燈雕嘅，睇下佢啲兄弟呢。包括銀亮奔騰啦，同埋雙影紅喺最近1650米嗰度都各自有成績，都有交出到頭馬嘅表現啦。咁反映出呢隻馬呢，咁就喺血統方面都有長力嘅根據。仲有一個位啊，非常之有趣嘅。告仔啊，非常之執着呢，就呢隻馬跑馬地嘅。咁喺最近都唔係最近啊，早幾個月啦，有一場賽事咁就艾杜拿策騎嘅。咁佢呢場大敗13個馬位左右啦。咁佢喺賽後報告度就話呢隻馬就未能夠應付到跑馬地嘅賽事嘅。呢隻馬就唔啱喺跑馬地賽事度出賽啦，同埋唔合發揮嘅。咁告仔呢都認同咗艾杜拿呢個觀點嘅喎，但係呢，佢下一次嘅出賽呢，我又報翻跑馬地係啦。縮程咁跑翻1200，咁跑咗第3翻嚟。咁今次呢，佢就繼續翻嚟跑呢個跑馬地1650米啦。咁今次告仔呢，就做足功夫嚟跑嘅。首先就試咗課1700米嘅閘啦，可以睇一睇呢個閘嘅，同一班高分馬試啊，82分當年情啊，68分子神之星，同埋竹園啊、極光之子呢啲都係高分馬啦。試得唔錯嘅，好似跑咗個第4翻嚟。佢呢場個閘呢，用蔡明少沿用咗呢個放頭方法跑咯，最尾有少少力弱嘅，咁就捱咗個第4翻嚟。睇一睇，一開頭佢入到嚟嘅時候呢，其實都未攞正個平衡嘅，個頭都揈下揈下啦。最尾騎正咗啦。呢個位就轉埋隻腳，咁就捱到個第4翻嚟啦。後面嗰啲呢啲前面跑去頭面嗰啲都係高分馬啦，但係呢，佢餘勢嗰度呢，都冇俾你甩開喎。佢餘勢呢度都捱得住啊，即係唔係俾你甩開晒咁樣返嚟。咁呢課閘都試得唔錯啊，而且告仔今次喺操練上面都用埋殺手鐧，咁就操咗課泥閘嘅。咁唔同馬房呢，佢哋去馬有一啲嘅操作，有啲息路呢係會睇到嘅，即係例如有啲會換配備啊。告仔呢，試泥閘都係一個去馬嘅息路嚟嘅。喺操練上面都落足晒心機啊！咁今次嚟到啲對手呢，睇翻今次嘅對手，其實都唔係一啲好勁嘅馬啦。街福區上次贏咗啦，但係佢喺21日之前出完賽，今次係跌咗18磅，咁可能喺健康方面嗰度可能有啲攻擊嘅地方。追風一直想去，但係又好似去唔到啊，彎彎地嘅馬。極速滿貫神經刀啦。呢啲未得啦，未得啦。江南勇士都歪歪地啦，呢隻馬好似玩到嘉應晉升呢啲雙環底嘅馬啦。所以喺呢組對手度呢，揀得上手嘅馬唔多啊，可能最多長勝將軍啊、四跑得啊、街燈呢啲點都會攞翻咯。所以加州勇勝今次喺呢一度呢，跑入3甲嘅機會，我都覺得非常之高啊。預計佢今次都會守翻啲中前至前啲嘅位置啦。咁呢隻馬出閘，你捽佢都可以快嘅。咁佢之前都放頭都冇問題嘅。內檔咁可能都有啲快馬街燈啊、嘉應晉升呢啲都快嘅。咁就睇下佢到時候執生啦。咁佢呢係馬呢，佢想去馬呢，佢就會揾到一個完美嘅跑法噶啦。佢睇翻今日嘅。估唔到啊嘛，嗰啲偏差利追嘅利放，咁你都係要當日先知嘅。咁佢呢一係馬，佢如果佢想去馬嘅，佢自然會揾到一個最佳跑法噶啦。你睇下佢加州活力之前嗰啲贏馬嘅嗰次呢，就係變奏嘅，係咪先放頭啊或者變奏翻嚟嘅？咁佢唔去馬呢，佢後追嘅喎，咁你又吹佢唔漲喎，所以佢如果去馬呢，咁睇翻嗰日偏差佢就
會識得揾一個最完美嘅跑法㗎啦。就最主要睇到佢今次一啲操練上嘅心意啊，又試咗個閘係咪先？又堅持報1650跑馬地，又彈咗個泥閘啊，操咗個泥閘，咁所以個心意上面就想去㗎啦。咁就好冇咁啊！今次咁啊，最尾嘅投注方法咁就買 Win 啦。我覺得 Win 到嘅呢隻馬有 Win 上嘅，咁啊拖翻我啱啱講嗰啲馬啦，就係咁先啦。